Hello，今日想同大家睇下咧華懋喺西貢嘅一個新盤啊。咁呢個新盤咧叫做 White Sand Cove。咁我而家就身處喺單位裏邊啦。咁而家身處呢個單位咧係一個1236尺一個4房雙套嘅單位嚟嘅。咁即係同大家睇下裏邊係點樣樣噶啦。咁嚟到華懋呢個新盤啦，第一樣嘢咧，我覺得要介紹咧就係佢呢個私人電梯嘅設計啦。咁華懋喺呢個盤嘅開則上邊咧，採用咗一個比較新穎啲同香港少見啲嘅設計啦。佢就做一個私人電梯嘅設計。咁你可以見到有私人電梯一打開門咧，就係呢個單位嘅大門嚟㗎啦。咁成間屋咧就唔會有好似而家嘅新盤裏邊咧有一個私人電梯大堂咁樣樣，係冇嘅。咁由你一開門咧就已經成間屋嘅實用面積啦。咁呢一個單位嘅實用面積就1236尺，咁就完全運用晒喺裏邊。由一開門就係廳啦。咁你可能會問：咦，咁咪好冇私隱咯？咁我會唔會喺其他嘅時候中途會鄰居嗰陣時會開門啊，或者鄰居會停咗喺屋企門口嗰度啊？咁其實係唔會嘅。咁呢一個 lift 咧，佢做咗一個程式啦。咁佢就係只會，譬如你而家住喺5樓，佢喺5樓只會停地下或者停車場同埋5樓嘅。中間如果有其他嘅住戶咧去撳 lift 咧，佢係唔會停中間嗰層嘅，佢會直接去到最底嗰層。住戶離開咗個 lift 之後咧，佢先會再去上其他嘅住戶嘅。咁啊，採取一個非常之保障私隱嘅設計啦。咁你而家見到啦，由呢個 lift 一行出嚟咧，首先第一時見到咧就會係一個非常之廣闊嘅橫廳設計。咁佢嘅景觀咧就會向住東北方望住白沙灣方向。咁前邊呢度咧，呢個樹林咧係一個紅樹林嚟嘅。由外面景觀咧望翻入嚟室內，咁室內咧呢個橫廳咧長度會去到6.3米，咁而佢嘅深度咧亦都達到7米以上嘅。咁樓底高度3.3米，絕對算一個高樓底，成個空間感非常之闊啦。好，我哋先睇一睇主人房。由客廳行到入嚟主人房咧，第一時間見到就係佢呢個弧形窗啊。咁呢個弧形窗咧就會望晒成個白沙灣啦，同埋望遠少少咧就會見到馬鞍山嘅方向。好，然後呢一個係一個4房2套嘅設計，主人房當然帶有廁所啦。由主人房行翻出嚟咧，就會嚟到呢個屋嘅客廳啦。咁而我哋門前呢個位咧，呢一個係一個走火樓梯嚟嘅。然後再嚟就會去到廚房。呢個廚房咧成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咁佢嘅窗咧就會望住馬鞍山方向啦。亦都附設名牌家電，有紅酒櫃、Miele 嘅焗爐、雙爐頭嘅抽油煙機，咁洗衣機咧就係一個嵌入式嘅設計，就喺呢度。雪櫃就係我嘅杯啫。咁亦都有好多儲物嘅空間，做晒所有嘅櫥櫃。然之後繼續行就會去返正下個3間房，亦都附設有呢個工人嘅套房。呢個係黑廁，之後繼續就去到其餘嘅房間。咁其中一間房咧就係一個套房嚟嘅，所有廁所都帶有窗戶，景觀亦都開揚。
好，然後呢個就最後一間房。咁呢一間房咧，自己就帶一個小露台嘅。咁我哋再睇一次呢個單位嘅景觀。咁雖然話呢個新盤咧得40伙咁細啦，咁亦都設有會所嘅。咁由會所一搭 lift 行出嚟咧，就會見到一個公共空間。咁中間亦都有個火爐，有一個可以租用嘅活動室。咁入邊可以坐到10幾個人㗎。呢度亦都有個飲茶嘅地方，就係個活動室。之後呢度有2張沙灘凳，前邊下邊望住呢，就係屋苑入邊嘅游泳池啦。然之後繼續直行呢，就會見到有健身室。咁去到最後呢，呢度亦都有一個燒烤場可以租用。咁呢個1236尺嘅4房2套單位就已經睇完啦。如果對呢個新盤有興趣呢，歡迎可以隨時聯絡我，可以幫你安排睇到呢一個新盤嘅。咁你話如果4房2套唔啱你呢，咁華懋呢個新盤亦都有3房1套或者4房4套嘅選擇。咁如果中意洋房別墅呢，亦都有一個2100尺起嘅3房3套嘅洋房啦，同埋一個最大嘅3100尺左右嘅5房5套嘅洋房。咁全部洋房亦都自有帶電梯嘅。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呢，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我係中原地產細共分行嘅 Terence。